嚟去埋單。個仔都幫你生埋啦喎，你仲要我埋單啊？關生仔咩事啊？個 friend 你叫過嚟㗎，梗係你去埋單啦。點會唔關生仔事啊？你知唔知生仔幾痛啊？啊，你唔知喎，你冇子宮啊嘛，你得手指公啊嘛。即係一開頭係我想生嘅，個仔會就咁逼出嚟嘅。一開頭啊，都係你自己話：哎呀，BB 咁得意啊！哎呀，我想有個屋企啊！咁我哋先生嘅啫喎。個小朋友你冇份嘅，個仔跟你姓㗎。Chloe，你話我講得啱唔啱啦？個仔又真係跟佢姓嘅。咁聽日咪帶埋個仔去改姓咯，去啦，快啲去。又真係可以改姓喎。咁我揾個第二個男人咯，跟佢姓咯。你敢咩？哦，你以為我唔敢啊？我就以為你唔敢，你如果係嘅話就而家去啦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真係想我揾第二個？話你敢唔敢啫嘛？嚇？我埋咗單啊！你哋真係唔識做人老豆老母嘅喎。